一陣嗰個煲仔飯如果唔好食嘅話，咁我申請做廣東省省飯科代表。Hello， 我係十三姨。中國人有屬於自己嘅碳水煲仔飯。今日嚟員村小學附近問下啲居民有冇好食嘅煲仔飯推薦。我想問下附近有冇推薦嘅煲仔飯？好少出嚟食飯嘅。阿哥你好，我想問下附近有冇推薦嘅煲仔飯？我不知道。我不知道啊，謝謝啊。三環佬。有咩？叫咩名啊？啊，點解入村嘅？捐窿捐罅，呢邊啲煲仔飯真係好難揾啊！一陣嗰個煲仔飯如果唔好食嘅話，咁我就，唉，到啦，呢度可以自選係咪？豉汁皮骨啦，微信。Later。哇，佢米飯粒粒分明喎，佢個米飯已經吸收晒臘味嗰啲肥油精華啊！試下佢哋屋企啲蛋燒先。好似喺度食嗰啲小零食鍋巴咁，試下佢個臘味。你哋中意食肥啲嘅臘肉咧，定係瘦啲嘅？我中意食瘦啲，因為太肥啦。我覺得佢蛋燒得好香，好似食煲仔飯。佢有靈魂就係飯燒啊，中規中矩嘅煲仔飯，加蒜都係中規中矩。你哋學校有啲咩食？評論區話我知，關注我係陳生，下期見。